嗱，前段時間咧，老夫子咪發咗一個關於夏天佩戴嘅翡翠手鐲嘅視頻嘅，跟住好多人啦，嗱嚟緊依家係秋天嘅，問我有冇咩手鐲比較適合秋天佩戴嘅，話梗係有嘅，多都有。其中咧就有位街坊想話要品質比較高啲，好有特色嘅。嗱，老夫子琴晚就漏夜 cut 咗呢5條貨出嚟嘅，今朝早就已經確認咗已經好啦，落咗地。跟住老夫子就幫佢專登同佢起貨呢條，其他嗰幾條一樣都係啲街坊嘅。嗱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我手上呢手冰情底嘅翡翠手鐲，整體係比較冰清玉潔、膠膠隱隱嘅，兼且每一條都係帶有少少底色嘅。嗱，如果你細心啲睇咧，你就會發現佢成條嘅手鐲嘅光感都已經呈現晒出嚟嘅。聽聽個聲，即刻起貨同大家分享下個口味點嘅。所有嘅沙已經過晒嘅，而家啲光感已經慢慢呈現晒出嚟嘅。好似有顏色咁樣嘅啲水，呢啲係水露位嚟嘅，都好硬嘅。如果啲種唔夠嘅話咧，佢就好腍嘅。過埋隻沙子嘅就得啦，搞掂，即刻攞去拋光。起嘅質地比較硬淨，比較通透，我哋輕輕咁拋，將啲光感全部呈現晒出嚟。哇，係啦，成條手鐲啲光感已經呈現晒出嚟啦，外圈已經得噶啦，搞掂，即刻攞去整埋個內圈先。哇，你睇，一電襯啲亮光已經呈現晒出嚟噶啦，成條手鐲睇起身幾姿色，就抽多次先。搞掂，即刻攞去嗰邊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你睇下呢一條成品又已經出咗嚟啦，真係越睇越靚仔啊！你睇個底妝幾乾淨，並且啲綠色就真係好犀利嘅。嗱，呢手貨咧最關鍵咧就係佢冰透，俾人睇起身咧以清爽為主嘅。嗱，查實依家同大家出嚟睇下自然光，其實最真實。嗱，我哋一齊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嘅啦。哇！嗱，一出到嚟，完全都唔實際。你睇啲水露位，成條手鐲俾人嗰種感覺真係好清爽，尤其是嗰啲水露位啊！你睇嗰啲淡淡嘅色位咧，其實就係水露位嚟嘅，好硬淨嗰啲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嗱，好似呢隻冰情底嘅翡翠手鐲咧，係老夫子工場都仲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